各位朋友，我係 Billy 啊。咁上一次咧有條片咧就講呢架車嘅成品嘅，因為嗰個咧就係貨版嚟。咁呢個咧真係本人買嘅。咁我睇一間同大家打開盒，睇下裡面咧究竟有啲咩獲得啦嚇。而家呢嚿嘢咧其實係好重嘅，咁但係咧個價錢咧又其實係價廉物美。我仲買咗一啲另外嘅跳燈嘅組件，因為咧原來如果你想去自動跳燈嘅話咧，你要另外買啲嘢啦嚇。咁佢個老闆就叫我買埋呢紮燈，即係呢度有紮燈啦，呢度有紮燈。咁大家一齊咧就一陣睇下究竟得到啲乜嘢啊！嗱，本人除咗上次咧玩過嗰個貨版之外咧，對於 Facer 或者呢個 Facer D2 啊，叫 D2 即係 Version 2啦 ，D 啊應該係即係 drifting 咁解啦嚇，我係完全唔認識嘅。咁但係我咧對就係一個頭文字 D 迷嚟，咁所以咧佢出架咁嘅嘢又有殼咧，我就一定會捧下場啦嚇。咁但係咧呢架咧千零蚊就真係要開盒嘅，就唔係㗎。啱啱上一次嗰架咧係連黏實嘅嘢都冇嘅。OK， 究竟你可以獲得啲乜咧？啊，重就好鬼重㗎啦呢盒嘢。咁佢咧就講到明咧係已經整好晒㗎啦。咁究竟整好咗啲乜咧？嗱，有張咁嘅紙啊，教你呢張紙咧就教你點樣攞個即係將個殼咧就擠落個車度。咁上次我哋都試過㗎啦嚇，就係用呢個辦法咧，撳開呢個就可以攞出嚟啦。擠落去嘅話咧，就啱啱調翻轉啦。呢張係乜鬼嘢咧？呢張叫你晾高咗之後先至好玩啩。係啦，即係叫你晾高咗咧，安安全全地試好架車先啊！一張咁嘅嘢。好啦，仲有啲保護嘅物料啦。我係咪應該攞咗呢盒嘢出嚟先咧？攞唔攞得嘅咧？咁咧係好兇狠地將佢拆開先，唔需要錫住佢。得嘅係攞得出嚟嘅。我相信呢盒咧就係個發射嚟嘅，睇下係咪先啊？裡面有乜嘢咧？哇！呢包嘢咁大包，都唔知係乜嘢嚟。好多膠件，有啲電線。咁呢個應該係就係愛嚟對頻嘅嘢嚟嘅。好大嚿膠係咩嚟嘅咧？嗱，千零蚊有咁多嘢，真係〜都唔嘢少㗎啦，呢個對頻嘅應該。呢度包括一個尾泵把，睇嚟尾泵把嚟，有啲殼柱。呢支嘢係咩嚟嘅咧？有紮 parts 唔知膠料嚟嘅。咁咧好似咦？呢啲咧係油壓嘅攝嚟嘅，攝車高啦，同埋有啲 servo horn， 又有啲波頭。有呢個嗱，你睇人哋幾多工具贈送，經商真係唔錯嘅嚇。
呢個睇嚟咧係愛嚟鑲實個殼嘅，定係士啤嘅咧？唔知道。好啦，咁咧呢支就係嗰支控啦，嗱包實，起碼又唔會整壞先啦嚇。但係呢支控真係好輕，哇輕到識飄嘅，都叫做有個海綿嘅，係槍控嚟嘅，4粒電芯，爭得遠啊！4粒就即係6W啦，咁可能4.8W都行噶啦。有冇講過咧？2.4G FHSS， 咁係咪即係扶他把嗰邊嗰個制式咧 ？FHSS 應該咧就係扶他把較早，即係早一個型號用嘅嘢嚟嘅。OK， 上次就試過啦。如果你想睇下玩車嗰條片嘅話，你望翻上次啦。咁呢個盒咧就冇嘢啦嚇。好，架車啦，架車有啲咩嘢咧？整好晒未咧？嗱，個盒就話佢寫整好晒嘅。咁但係而家係棘實。咁然後根據嗰個說明書咧，就係要解開呢度攞佢出嚟嘅。因為然後下面咧好似有啲索帶索實嘅，咁運嚟咧就安全啲啦，應該就係咁啦。我仲未甩，仲連咗啲咩咧？拆鬼開佢先。得啦，針住真係攞到出嚟。嗱，攞出嚟之後咧，下面咧就係嗰兩條索帶啦，即係剪開呢兩條索帶就攞到架車出嚟。咁呢啲工序咧有少少似Hi-Fi 咧買翻嚟拆開佢，即係因為運送咧佢要安全嘅。哎呀，係啦，咁就拆咗個車出嚟啦嚇。咁如果你玩 Hi-Fi 咧，你都會見到有啲任何嘅，譬如擴音機又好，唱盤又好，都有機會咧要小心地跟個指示去逐個步驟拆開，你先攞到佢出嚟。因為佢運送咧就一定有啲嘢令佢安全啲同埋保存得好。好啦，呢條帶，插埋條索帶。咁啊，車本身咧有張保護貼嘅。咁我睇下佢係咪整得好靚咯？都唔錯㗎。咁咧一塵不染，真係唔錯。咁上次嗰啲碌位有啲唔瑕疵嘅，今次有冇咧？今次靚好多喎呢個位。但係呢個碌冚係啞色嘅喎，我發現呢啲位係啞色，即係真係像真啲喎。呢度呢啲都係啞色，咁但係個殼本身就靚。上邊呢度上次呢一度咧出事嘅，但係而家呢度都算 OK 啦。雖然真係唔係幾圓，但係好過嗰個貨板好多。咁拆咗個車之後，個盒底咧都有本說明書，睇下係咪淨係得說明書咧，仲定有冇貼紙啊其他嘢先。哇！呢本說明書好厚。咁所以你話啦嚇，因為呢個價錢同我啱啱介紹過嗰架 A88RR 咧，你睇下爭得差天共地。佢唔係一本說明書，佢係有本 Optional Parts Catalog， 即係叫你買多啲其他嘢啦嚇。同埋呢一本，即係嗱，其實個車係整好俾你嘅。點解有本說明書咧？就係話俾你知，可能咧即係點樣運作啦，
有咩要注意啦。有機會咧就係教翻你拆翻開架車整啲嘢㗎啦，係嘛？嗱有㗎，咁所以我哋好快睇到啦，調校咯，反手軚啦，呢個咧check 下個 gyro 咯，好，咁啊個 gyro 應該咧咁樣揈佢就會自動。即係個軚就轉彎啦，咁嗰個接收咧係可以 adjust 個 gyro 㗎啦，可以調校個嗰個陀螺儀啦。個接收本身裡面就有個陀螺儀嘅，咁但係而家啲電子陀螺儀咧就唔係好似以前咁有個轉動部分，咁但係聽講係幾可靠嘅。咁仲有啲乜嘢嘢咧？哇！咁大本，好啦嗱，終於都教你。如果你真係要自己整嘅話咧，係有啲部分係要整嘅，例如換摩打次啦。OK， 換摩打次都有技巧嘅，因為佢都有鬆緊嘅。好啲油壓耐咗又點樣維修啦？教你入翻油幾好喎！咁所以咧，如果你係一個新人玩呢架車咧，或者一個即係 beginner 咧，一個初學玩遙控車嘅人都可能覺得呢個係容易嘅。咁又有英文說明書，好，仲教你咧就調校乜鬼嘢嚟㗎呢個？教 caster 呢啲係一個都係調校嘅車嘅。咁除咗話新人玩咧，如果真係想玩得好呢個漂移車咧，嗱，其實佢都有好多調校嘢。咁你錫住架車嚟玩幾年之後，相信都可以好叻，因為漂移車咧撞爛嘅機會細啲嘅，咁咧呢度直情係教你拆翻開架車，逐啲砌翻埋都得。咁跟住就變形一啲部件啦，即係幾美滿啊！我覺得呢個幾完善。到呢本叫你買乜嘢咧？有好多 option parts 嘅，例如咧啲狗骨可以變成啲慢向咯，買啤領啦，金屬轉向啦，仲有啲裝飾用嘅嗰啲碟剎啦，即係唔係真係碟剎嚟嘅。個尾嗰個 bearing hub 係金屬嘅咯，servo 都有金屬 servo horn 咯。咁個摩打片有金屬啦，咁佢嚟嘅應該係膠，係咪咧？一陣間睇下先。咁仲有好多嘢喎，有散熱片啊，又有金屬軚尺啊、反牙啊。大家見到啲我冇噏嘅嘢，你就自己即係領受啦嚇。好，仲有其他殼嘅，即係如果你話我唔中意呢個86殼，遲啲想換個另一個殼咧，亦都得嘅。咁咧你就可能要跟住嗰個殼啲長短左右咧，就即係作少少調校啦。因為每個殼嘅高矮都可能唔同啦嚇。咁呢度有另一本，原來因為佢有好多 option parts，例如咧啱啱我收。即係佢跟埋車嚟咧，有個咁嘅尾嘅擾流嘅，有啲叫泵把，又叫擾流啦嚇。咁你嚟撞就叫泵把啦，俾人撞啊！即係如果你又覺得我個叫靚仔嘅，咁但係氣流啊真係冇乜作用㗎啦嚇，靚仔嘅咁你就整翻佢啦嚇。咁但係如果你想真係跟一架Tuono 闖出嚟嘅。咁你可能就唔好加呢個啊。好啦，呢度咧就真係嗰個教你整嗰個跳燈啦。
咁如果原先嚟咧，嗰盞燈係要用手撥高佢嘅。咁但係而家呢個係咪即係用 servo 嘅咧？都唔係，呢個未係啊，全部都係用隻手拍佢出嚟。咁下面嗰盞霧燈咧都要整啦嚇。咁究竟整好未咧？我依架車我唔知喎，我一陣間要望一望。如果你未整好，即係話我就要搞一大爛餐先整咗盞燈。嗱呢個咧就有楞住左右嘅話咧，呢個就係嗰個自動跳燈。咁跟住咧就有即係我額外買嘅嗰個 servo 啦，同埋個 servo 架啦。咁呢扎嘢應該都係喺個車殼嗰度嘅，係咪咧？唔知道。咦？唔係喎，呢嚿係乜鬼嘢嚟嘅咧？呢個唔知。終於都謎底解開啦！你睇啦，個車頭上面有個大盤。跟住咧，你又加個 servo，咁個 servo 咧就可以拉到呢支棍，令到嗰個跳燈，即係用個 servo 去控制個跳燈開。咁呢個設計咧，即係好耐之前，你如果砌模型咧，而係有跳燈嘅，例如個萬事得最早期嗰架跳燈咧，都係有支棍咁楞住左右。估唔到而家。經商都係類即係用啲類咁嘅設備啊，咁但係原來咁大個呢個兜係調轉劑個 servo 喺下面嘅，咁幾難。個 servo 擠咗喺下面之後啦，就調轉個兜咁擠喺個車頭度。呢個設計咧就有啲論盡啊，即係為咗跳盞燈，原來咁多。咁無謂嘅膠件擠晒一齊，即係呢個設計者都係論盡啲啊！好，咁我哋未打開個車，咁而家打開個車先，唔係黏實咗？唔係嘅，係啦，拆咗個尾就可以拖個頭出嚟。一盞燈都未整嘅，即係盞燈係喺裡面，不過咧燈膽係未整，車尾都係。咁如果你想齊晒咧，有幾多盞燈咧？頭咧就當然係兩盞大車頭燈啦，仲有兩盞霧燈。咁嗰盞霧燈已經係黃色嘅啦，所以咧你如果4粒都係白色嘅 LED 應該 OK 啦。咁尾咧，尾嘅燈蓋咧就有4個窿位嘅，即係可以擠4盞燈。咁呢4盞燈咧就唔係話有咩指示燈喎，因為咧個向即係擠落去嘅位置咧都係紅色呢啲部分嘅喎，就冇黃色嗰部分嘅喎，所以咧如果你擠2粒燈落去咧，都只不過係為一盞迫力燈嘅啫嚇，2粒 LED 就一盞迫力燈，咁所以就4粒啊，我1、2、3、4咁上下啦嚇。黃色嗰啲部分咧，即係話咧係裝飾用啊嚇。咁車頭呢個指示燈咧，即係轉左右呢盞燈應該都係着唔到嘅，除非你真係自己 DIY 啦。咁咧今次嚟跟呢個車盒嚟嘅呢個殼咧，同上次嗰個真係冇乜大分別。除咗佢做工好稍為好少之外咧，而家拎上手都係幾百 gram 啊，300 gram 到啦，淨係個殼。咁上次嗰個有燈，咁而家呢個未有燈，我都覺得咁上下重，哇！好厲害啊！等於2架 mini set 嘅重量，淨係個殼。咁個殼下面咧就有呢架車。咁我睇過一架未行得嘅車，未行過嘅車，究竟會唔會啲嘢好啲咧？會唔會之前嗰架太多人玩過咧？似乎幾好喎，啲虛位好少喎。唔通之前嗰架有翻咁上下行走距離？咁啲油壓咧，好似冇油咁嘅。咁可能已經係咁咯。唔知漂移係咪真係
唔使落油，定係啲落咗油都等於冇咯。咁你如果會有熟漂移嘅人咧嚇，咁即係請你指正啦嚇。咁但係可能呢啲咁樣已經好好走啊嚇。咁擰到個軚咧，同上次差唔多，又係咧擰個轆個 servo 都唔係好喐嘅嚇，啲嘢好有彈力嘅。你睇下嗱，哇！中間嗰支，你睇嗰支推杆。咁所以如果你覺得架車唔係好聽話嘅，仲想去快反應啲，可能換咗呢支推杆有啲幫忙。咁頭先個接收就喺呢度啦，呢個接收就包埋可以控制盞燈嘅部分啦，同埋 gyro 嘅。OK， 咁所以呢個接收如果要換嘅話，你都幾論盡嘅。除咗前後呢個 channel 之外咧，仲有一個 channel 係盞燈啦。跟住咧就嗰個轉彎已經係駁咗 gyro 噶啦，咁你就仲可以喺度調校。佢跟嚟呢個摩打咧，上次都講過咁，但係咧而家我講多次啦，就係一個 stop motor 嚟嘅。咁 single 嘅意思即係單線啦，但係幾多 turn 咧？呢度今次咧好似冇噏到，張紙冇寫。咁咧佢係俾 T 插嘅，咁但係咧係未有電，所以你係要買電嘅。OK， 依架車唔包電，咁你買電咧就買翻 T 插啦嚇。嗰邊係通常係乸㗎，電嗰邊如果唔係就好容易 short circuit 啦。咁就如果有啲直接嘅電買嘅話咧，咁你翻到嚟玩都唔係好難啦嚇。插個電去就得㗎啦，個車個控咧就加4粒電芯。咁應該就可以已經喺度玩緊。咁個電變咧就匿埋喺個車尾呢度位啦。後尾個彈弓油壓又係感覺上好似冇油咁嘅，而家暫時唔知有冇咧，可能有嘅。但係漂移車就係咁稀有啩。咁但係我搞佢個轆咧，哇！嗰個幾好喎，嗰個。虛位好少喎，你睇嗱，唔錯喎，同啲四驅 Touring 有得比，車頭都係㗎，呢方面做得幾好。嗱，上次好似冇睇清楚個車底啦，個 servo 嚟到呢度跌咗落嚟呢度嘅，咁所以如果你換 servo 咧，就喺上面攞走啦嚇，咁但係即係下面應該見到。咁個頭嘅下臂好似冇乜嘢調校，但係個尾嘅下臂咧就好多嘢調校，可以褪出褪入。你睇下有兩粒螺絲可以即係校個尾嘅兩邊嘅胎有幾闊。咁個油壓咧都有得調校，你可以揀入啲嘅窿同埋出啲嘅窿，有3個窿。咁而家係最硬嗰隻啦嚇。咁啊，仲有咧就係你可以咧用呢啲螺絲窿咧去調校架車嘅長短嘅。OK， 即係前轆同後轆嘅距離咧都可以用呢啲窿去調校。咁咧雖然呢架車係一個好平嘅車，但係咧佢都有啲嘢咧係我覺得好好嘅，即係例如呢條偏咧。係唔使用呢 clip 嘅，咁啊仲一粒機米上實，咁啊上實咗之後咧，其實呢個虛位好少啊，即係片咧係真係唔喐，構成架車。咁唯一可以喐動嘅咧就係呢支臂嗰2個窿啦嚇，變咗咧就唔會好似某啲嘅田工車咁，嗰條片又鬆，跟住支臂又鬆。咁呢方面做得好。嗱，車尾亦都一樣嚇，只要你鬆咗呢粒機米，你就可以攞條片出嚟嘅。咁但係由於又係條片係完全即係同架車係上實咗嘅，咁呢個尾臂咧都幾硬淨嘅，又冇乜虛位，真係做得好。嗱，原裝跟嚟已經有呢啲紅色同埋銀色電鍍嘅迫力碟啦嚇，剎車碟。咁啊入埋砌埋啤領俾你。咁呢啲真係幾難得㗎啦，1000零蚊。嗱，我身邊人成日都同我講咧，如果砌田工車又
就咁買嚟砌，乜都唔加咧，係的確平。但係如果再加埋好多 option 咧，就計到好即係天價咁滯。咁而家呢架如果你玩漂移嘅經箱嘅呢一架咧，睇嚟又即係唔係咁多嘢真係需要改，佢又齊啤領。因為你又淨係漂移咧，你唔諗佢會快嘅，咁我又覺得以呢個價錢就有架咁嘅車，亦都唔使大改嚟玩咧。我覺得呢個價錢係好好嘅。我為咗令到佢可以跳燈咧，就買咗呢3包嘢，咁係佢就一次過要買咁多嘢咧就可以做到啦。一個 servo， 咁但係而家啲 servo 當然係唔係貴啦。咁呢個咧1200日元。跟住咧就一紮燈，咁呢度得4粒嘅啫，咁即係話咧你要2包先可以頭尾都夠啦嚇，頭度有4粒燈嘅，咁所以咧呢度已經我相信已經係一套啦。咁幾多錢咧？1400日元。跟住咧就係嗰啲，咦有啲立立令嘅，睇嚟都係啲燈冚嚟嘅。咦？仲有啲乜嘢嘢咧？哦，扮個引擎嘅。可能有啲殼咧就打開車頭冚啊，跟住咧就可以突過呢啲咁嘅引擎嘅形狀。所以頭先嗰個兜咧，除咗下面有個 servo 嚟拉喐盞跳燈之外咧，上面仲有啲裝飾用嘅東西。咁啊，呢個兜跟嚟咧就有啲咁嘅裝飾用嘅嘢。咁呢個價錢有幾多咧？呢個價錢遮住咗係1700日元嘅。即係如果你要跳燈咧，1700加1400再加1200就可以跳到頭燈啦。咁所以創星嘅老闆咧就叫我買埋呢個1400 yen 嘅燈，咁啊車尾嗰4盞都搞掂埋，冇呃我啊！咁但係最值得欣賞咧就係個車殼啦，因為真係完全唔使整。就已經係黑白色。咁如果我好中意頭文字 D 嘅，咁你淨係需要連張貼紙，即係嗰張咩豆腐店嗰個啦嚇，咁就已經搞掂咗啦。如果你係唔識得，即係第一次玩遙控車，咁你又要變佢做黑白色，真係好痛苦㗎嚇。啲技巧上好辛苦，咁所以咧呢個係一個初學者嘅選擇嚟嘅。咁你覺得唔夠殺死你嘅話咧，睇下盞燈啦嚇，真係幾好。嗱，一個咁嘅車如果你同田宮嘅初階遙控去比嘅話咧，你就諗下啦，呢嚿淨係需要買嚿電就可以行得啦嚇。但係田宮嗰啲車雖然係幾百蚊開始嘅 TT02，咁你仲要買遙控器，又要自己整 servo， 自己砌好。又要噴油，咁啊可能遠遠超過呢個1000幾蚊嘅價錢。咁如果你係玩漂移，你又想有翻咁上下靚個殼嘅話咧，咁你呢個經箱真係一個好厲害嘅競爭對手。呢個型號應該咧就而家香港又賣晒啦嚇，咁要等下一次訂貨啦。咁但係如果你唔中意 A86嘅，你想有其他殼咧，照計就而家仲有得俾你選擇。咁你去模型鋪度應該有揀到有其他嘅車殼選擇。咁我呢一盒咧又可以我嚟收藏，又可以我嚟玩。我而家都未決定啊，但係淨係個殼咧，我覺得抵翻啊！嗱，玩遙控車最開心嘅地方咧，就唔係一定係要鬥快嘅。咁喺呢啲咧就有趣味嘅遙控車咧，你都可以考慮下。唔係樣嘢咧都喺條 track 度玩，咁呢個可以喺屋企玩啦。仲有啲地方咧係特別為你而設咧玩呢啲drifting car 嘅呢啲漂移車。咁如果有興趣繼續追蹤嘅話咧，請你 like， 請你 share， 請你免費訂閱啦嚇。仲可以睇住個 list 咧，即係 playlist 咧睇埋其他片。再見各位。